或者 iPad 做嘅，裝到佢得㗎啦。裝完做乜嘢啊？咪可以 upload 上去 YouTube 咯。佢哋仲唔好㗎，佢哋個 YouTube 冇得 upload 㗎，YouTube。即係我去個 App Store 揾 YouTube capture 得啦，係咪啊？而家仲有地方可以揾咩？啊，對唔住。跟住繼續啊 Sir。送你翻柳州啊！頭先咪送咗咯，Sir 送咁多好貴㗎啲柳州喎，俾人找晒係咪啊？唔使對我。喂，繼續啦。搞掂咯。咩繼續啊？冇啦。要電話先做到㗎嘛？裝個軟件咪得咯。裝完之後咧，跟住你開咗個軟件，跟住個畫面入邊咧，你下次錄完之後啦，咁嗰條片咧佢就會有個按鈕俾你，可以就 upload 上去個 YouTube 㗎啦。係咩？係啊，有㗎，自然會有㗎。唔係喎，唔係喎，你意思 iPhone 同 iPad 都要裝呢個軟件？